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欢迎收听圆梦台的自然疗法与你，我是戴安娜。今日会继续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同大家分享一啲最新嘅自然医疗资讯同最新嘅发现，等你同你屋企人可以享受到健康快乐嘅人生。Hello， 袁医生。Hello， 戴安娜你好，大家好。Hello， 大家好。袁医生，你今日会同我哋讲下维他命 D。维他命 D 其实已经证实咗可以减低呢个癌症风险，其实系点嘅咧？我相信大家都听过啦，维他命 D 吓 ，A、B、C、D。即係一般係好，即係好常用嘅嘅維他命，好多人都明都知道嘅。咁我哋都起碼啦，喺我哋嘅日常食物裏面啦，有時你都聽到咧，就有啲牛奶係咪會加啲維他命 D 加落去嘅？好啦，咁但係一般人咧就對維他命 D 嘅認識咧，都係即係局限於骨骼嘅方面嘅成長啦。咁但係原來咧，維他命 D 嗰個功效咧，係最近咧好多嘅研究咧。发现咧，其实维他命 D 一个好紧要嘅维他命，唔系只系对骨骼咁简单嘅。好啦，咁喺美国有一间医学院咧，喺 Nebraska 州噶，咁一间叫 Clinton University 嘅 School of Medicine 呢个医学院咧，咁最近咧就做咗一啲科学嘅研究啦。佢发现咧，如果我哋用维他命 D 同埋钙补充剂咧，可以帮助减低癌嘅风险咧。是成 77%。哇，好高喎。77%。咁即係如果你有返返100%，咁即係就食就维他命 D， 就加埋钙就唔会有癌症添，係咪？咁但77% 係非常之高的。咁佢係可以减低边一类癌症嘅风险呀？係咪任何癌症都得呢？咁其实最紧要呢，佢哋发现呢，佢呢个嘅风险呢包括係乳癌个风险，同埋嗰个大腸癌、皮肤癌同埋其他嘅癌症。咁你谂下，而家你知道啦，大肠癌喺而家嚟讲，香港系点样啊？系已经系正已经成为一个第一大嘅癌症嘅杀手啦嘛。咁乳癌嚟讲咧，亦都系非常之多女士出现呢一类咁嘅问题噶嘛。咁好啦，咁如果呢个嘅研究发现咧，即系好强烈嘅证据咧，呢个新嘅证据咧系证实咗咧，维他命 D 咧系一个。可以话咧系对付癌症嘅系最有效嘅药嚟嘅，最有效嘅药嘅，而比我哋所有其他嗰啲医癌嘅药咧，即系现代科学嘅所谓医癌嘅药咧，系远远咧好过晒佢哋嗰啲嘅。嗱，咁呢个研究系点样做咧？佢哋咧就跟进1179位健康嘅女性，喺 Nebraska 州嗰啲即系郊区嘅女性啦。咁有一组女性咧。就会俾佢用用钙啦，大概每日1500嘅 mg 一日啊，咁再维他命D 咧就大概1100嘅国际单位嘅进食量啦。咁而其他嘅其他群组咧就系一种叫做安慰组啊，即系用啲安慰假药嘅。咁佢跟进咗4年多嘅时间啦。如果组咧系有接受钙同埋维他命 D 补充剂嘅人咧，发现咧。佢嗰个癌症咧系减低咗成60% 嘅。好啦，咁跟住咧，佢睇到咧系跟只系估计嗰3年个研究咧，已经发现咗咧，就系、是、有成77% 咧吓嘅即系减低嘅。咁所以你睇到咧，佢最后咧系得出嘅结果咧系成77% 嘅减低率。好啦，咁。你记住咧，我哋而家讲紧系用咩？唔系讲紧用好多好多营养素 ，OK？ 我只不过用一啲好低剂量嘅维他命 D、因为虽然1100个国际单位咧每一日咧，其实都唔系咁高嘅。当然咧，我哋所谓嗰个建议嗰、那个所谓建议量咧系400嘅啫。咁但系你知道啦，
嗰、那个营养嘅最低嘅建议量咧，同埋嗰个治疗嘅功效咧系好唔同嘅。嗯，嗱，咁就算1100个单位咧，其实都属于好低嘅。咁低到点样咧？话咧，即系其实如果你就咁晒下太阳咧，都会令到身体咧系制造多过呢个嘅维他命 D 嘅。咁、哦、将你个体果咧系其实用紧好少嘅啫。咁当然啦，喺呢处咧就冇研究晒太阳吓。嘅功能啦，咁仲有咧，我哋都估計得到啦，佢當時佢用嗰啲鈣嗰啲補充劑咧，可能都嗰啲唔係好靚嗰啲嘅，唔係嗰啲好即係好質素嘅鈣嘅，大劑量咧可能用嗰啲係嗰個calcium carbonate 啊，即係嗰個碳酸鈣，咁即係碳酸其實即係砂石啫，係咪？啲碳粉啊嗰啲咁嘅，好平嘅。就唔係用一啲好嘅，譬如好嘅鈣嘅補充劑咧，就應該係 calcium malate 啦 ，calcium aspartate， 即係呢一類咁樣嘅鹽嘅鈣鹽啦，係比較好啲嘅。咁即係代表咩咧？即係話咧，如果你能夠再食一啲高質素嘅鈣嘅補充劑咧，同埋咧係曬多啲嘅天然嘅太陽咧，咁再食一啲靚啲嘅維他命 D 嚇，咁譬如有時咧。譬如鱼油啊，靓嗰啲鱼油里边嗰啲维他命 D 咧、嗯，你可以咁讲咧，你减低癌个风险咧，系好大机会咧，系多过77% 嘅。咁你谂下，想象下，好简单咁好似。系啦，而家癌症系差唔多系第一大杀手啦，因为除咗当然啦，如果你计埋西医嗰啲工具嗰啲杀人咧，可能第一大啦。咁但系咧，癌症啊，同埋心肺嘅心血管嘅问题啦，中风啊，心脏病啦。都是占头三位的。嗯。咁先想下啦，只是用一啲即係靓啲嘅質素嘅鈣同埋维他命 D 嘅补充剂呢，已经可以将一个咁严重嘅可能係人类嘅电脑头号杀手呢係减低咗嘅。咁呢一个维他命 D 已经被证实可以减低呢个癌症风险啦。咁美国癌症学会会唔会好开心呢？如果大家明白医疗政治嗰啲听众啦，吓系我哋听得我哋多嘅资料嘅人咧，都知道咧，一定唔系咁噶啦。美国癌症学会咧，唔单止冇话将呢个嘅，即系呢个医学院，记住呢个系美国医学院一间几出名嘅医学院嘅科研嘅报告咧，系将佢公诸于世。佢直情咧就揾一啲专人咧，系嗰个发言人咧，就同佢哋讲咧，佢话咧。根本冇人咧可以用饮食营养补充剂去预防癌症。嗯，佢就话冇人可以，直情系即系呢个美国癌症学会嘅所谓发言人啊，揾一个发言人咁讲咧，佢话咧就系、是、即系全部咧系抵赖咗咧系营养补充剂可以帮助预癌嘅。咁当然啦，我哋都同大家我哋嘅听众啊，同埋听我哋嘅。都会明白啦，明白医疗政治嗰啲啦。咁其实美国癌症学会咧，佢只会想办法咧，系嚟到咧系阻止你，同埋咧系discourage 你啊，你去用一啲咁样嘅简单嘅方法减低你嘅癌嘅风险嘅。咁当然啦，美国癌症学会咧由头到尾咧，从来咧系冇兴趣咧系预防癌症嘅。佢只会咧系继续咧系用一啲方法咧系令到咧佢系继续赚钱嘅。咁、美国癌症学会咧可以咁讲咧，系美国咧系非牟利机构里边咧系最有钱嘅非牟利机构嚟嘅。咁佢哋同埋咧，佢同通常咧佢就会对即系同嗰啲药厂啊，同埋有嗰啲医疗仪器公司啦，譬如嗰个X 光照乳癌嘅乳房嘅检查仪器公司咧，通常咧佢哋系关系好密切嘅。OK， 咁大家都知道啦，呢啲嘅公机构咧，同埋药厂咧，系最紧要咧就系靠癌症去揾食。有一种讲法咧，佢话咧喺美国咧，因为处理癌症，所以呢个癌症工业所养嘅人咧系多过癌症病人。嗯，咁即系呢个一个好大嘅、好赚钱嘅企业嚟嘅。咁当然啦，如果我哋癌症系真系俾我哋预防咗，
咁佢哋咪失业？系啦，咁你可以睇到咧，系好多好多医疗人员咧，好多都药厂嘅医疗人员肯定失业啦。咁、好多药厂啊，可能啲利润完全冇晒咯，系咪？咁之后你有冇谂过咧？就喺、是、美国个癌症学会咧，英文叫 American Cancer Society 喎。佢唔系叫做 American Anti Cancer Society 吓、即系香港咧都会叫做防癌协会嘅，系咪？香港都唔会用癌症协会嘅，系、佢唔会叫香港癌症，佢叫做防癌协会嘅。咁中文名咧都好似都合理啲啦。咁但系喺美国咧，基本上咧佢都唔叫做防癌协会，佢只不过咧系叫做有癌症协会。咁、你都知道啦，其实咧佢经济嘅嗰个。同嗰啲啊藥廠、化工廠啊、藥廠啊，同埋嗰啲放射儀器嗰啲啊製造商咧，係有好大嘅經濟嘅密切嘅關係嘅。咁大家都知道啦，癌症咧工業咧係可以話咧係數以億元嘅工業嚟嘅。OK， 咁所以過去咧，佢哋成日同人講咧，叫人捐多啲錢啦，推動好多啲所謂嗰啲大眾嘅教育啦，咁。通常咧就话咧捐钱捐啊，你捐多啲钱啦，咁我哋咧可以有一日咧我哋同癌症咧系比赛啦吓，咁啊有好快咧我哋可以征服癌症咁样，咁你可以知道咧咁多年咧系尼克逊七几年开始讲呢样嘢嘅，到今时今日咧癌症不但系冇被征服，系只会越嚟越多人嘅，咁但系咧好明白咧，好简单啦，佢哋真系唔会从来唔会揾去谂办法点样去揾一啲可以预防癌症或者去治疗癌症嘅。OK， 佢只系不断揾一啲新嘅所谓嗰啲叫做专利嘅药物咧、去嚟到赚钱嘅啫嘛，向由癌症嗰啲病人嗰方面嚟到赚钱嘅啫。好啦，咁而家咧突然之间咧呢、這个咁好嘅新嘅研究咧，发明维他命 B 咧，哇，可以预防癌喎、咁样77%啊，呢、這个非常之犀利啊！咁當然咧，對嗰個癌症工業係一個嗰、那個利潤咧，一個好大嘅威脅嘅，係啊，係咪？咁所以你可以肯定咧，佢哋咧一定咧就係會想盡辦法去阻止佢嘅咯。咁但係我哋曾經講啦，其實我哋佢哋當時佢哋用嗰個1100個單位嘅維他命 D 咧，只要我哋平時肯曬下半個鐘頭嘅太陽咧、已經達到嘅，即係嗰、那個即係佢有嗰、那個得翻嚟嗰啲話维他命 D 嗰个系仲多嘅，仲多曾经呢个研究嗰个方面嘅，咁即系话咧，你可以睇到咧，即系喺如果我哋将呢个咁嘅关于维他命 D 同埋晒太阳呢个教育咧，系全面咧系广播出去咧，癌症机构、癌症工业咧系可以会损失几大，80%嘅病人就冇咗噶啦。即系谂下，你只谂下呢个嘅研究系几，即系嗰几震撼嘅研究，系咪、啊？好啦，咁所以咧喺而家嘅喺呢个研究出现咗之后咧，癌症美国癌症学会咧系不但咧系冇将呢件真相咧系用多啲喺主流传媒里边多啲广播出去咧，佢仲要咧特登咧系揾呢啲即系方法咧嚟到即系叫啲人系千祈唔好用呢个方法啦，系唔得噶咁样。咁嗱，你睇到咧，我哋香港成日都有嘅吓，即系粉色丝带嗰个活动啦。咁最近咪政府咧就叫人咧就去做好多啲男性啦，做前列腺嗰、那个那个检查啦，系咪？女性咧就叫佢做嗰个乳房 X 光检查啦、其实呢啲咁样嘅动作咧，其实最主要咧都系嚟到推即系赞助，系鼓励多啲人咧系用呢啲咁样嘅。嘅工具，而呢啲工具咧，系结果咧，系咁多几十年嚟咧，大把人用啦，唔系冇人用，系咪？好多人乖乖地用啦，好多诊所公司都俾佢控制晒噶嘛，好多啲医疗保健全部系俾佢控制晒噶。见你做晒呢啲咧，咁你睇到咧，癌症嗰个死亡率一啲都冇减，系啊，又真冇减添，系啦。咁所以你都睇到咧，呢个即系点解我哋个节目咁紧要吓？因为好多人咧系无谓，即系无谓病。无谓惨死，其实好多上即系自然界俾咗好多好呢啲咁好简单嘅工具，系咪？咁晒太阳，咁你有香港人咧，好怕晒太阳嘅，系啊，但香港系一个系啦，属于亚热带嘅地方啦。咁当时咧，即系怕黑啊，怕雀斑系其中一个原因啦。咁但系仲有一个原因咧，佢就以为咧系
晒太阳会有癌嘅致癌噶嘛。嗱，咁好啦，咁最近嘅最新嘅资料咧，发现维他命 D 咧系 D 三吓，如果你要揾咧，去尽量揾一啲好高质素嘅维他命 D 三咧。咁用嘅份量咧，喺我嘅病人里边咧，我见到有啲病人咧，即系好多人已经上网学识噶啦，即系你打压唔到吓，虽然主流传媒唔会讲俾你听。咁我哋嘅电台节目尽量啦吓，喺个主流传媒以外，仲会讲多啲真相俾你知道咧。但香港好多啲人咧，已经识得咧系自己上网查。系啊。咁我最近有个有啲当然癌症病，我哋差唔多非常之多噶，差唔多接近一半嗰啲病人都系有同癌症有关嘅。咁我最近有个病人咧，佢已经用紧咧系1万嘅单位嘅。系。啊，即系我知道咧，一般嘅讲法讲400嘅嘅国际单位咧，佢用紧成1万嘅。咁以前啲人话咧，哎呀，你唔好用咁多啊，因为呢啲系水溶噶啦，会有毒有毒素嘅影响嘅。咁但你一睇到啦，呢个咧即系呢啲系一种吓人嘅手法嚟嘅啫。有几多人死喺维他命咧、矿物盐咧？喺纽西兰嘅政府嘅经验咧，系从来冇一个人死喺呢啲营养补充剂嘅。但几多人死喺嗰啲西药啊，嗰啲啊，即系啲开刀啊，嗰啲无谓嘅医疗咧？在美国的最近我跟大家分享过啦，有本书叫做 Death by Modern Medicine， 个作者是西医来的，有两个西医三个 PhD， 即是将这个医学文献的资料加入下来呢，死得最多人是死在西医那里。咁这些资料嗱输得出晒啦，啲数据是医学文献的数据啦，主流传媒会噏俾听，是唔会讲俾听嘅。即是成日同大家即是讲咗好多次啦，这个即是而家所有专业人士呢，都是利用这个制度呢来到在我们身上赚钱的。律师又好，银行家又好，医生又好，所谓教育家都全部都是利用这个制度呢是来到我们赚钱的。但是呢赚钱不紧要啦，是不是损失金钱损失不紧要啦，但我条命都没坏过。我们家庭现在因为被这些新的离婚法已经搞到破碎好多好多的。是不是教育令到我们那些小孩子不懂得独立思考。其实好多好多问题嘅吓，咁我都希望大家咧，即系做一个即系醒目啲嘅人啦吓。这个世界系其实问题咧系越嚟越明显，系越嚟越多嘅。咁最简单啦，估唔估到咧？癌症嘅风险只系用一啲好平嘅、好简单嘅维他命 D， 即系话咧，你多啲晒太阳咧，已经可以将个癌症嘅风险咧系大大地减低，仲可以抗抑郁添。系啦，冇错。OK， 好多谢晒袁医生今日嘅分享。如果大家有急切性的问题，可以打以下这个电话和袁医生预约会诊 2577-3798。 海外的听众也可以打刚才的电话 2577-3798 预约，或者上去 cs@naturalhealing.com.hk 预约。如果想重温我们的节目，可以上我们的网址 www.sourcewadio.com，亦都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自然疗法与你，听翻我哋嘅节目嘅。唔该晒袁医生，多谢大家收听，拜拜，拜拜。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